妖，俾翻條女我啊！條女我啊！條女我啊！條女我噶，識乜嘢啊？條女我啊！妖，喂，台灣一隻雞嚟，加隻鴨，我要打飛機，幾多錢都唔緊要。同你講，我要打飛機啊！唔准着底褲，叫佢哋係啊，叫佢哋唔准着底褲啊！問，妖，你馬出啊！打飛機要呢做乜嘢啊？你識乜嘢啊？我以後都見到你躝啊！打飛機用槍嘅你都黐線嘅你。喂，龍哥，我今日唔得閒同你打飛機啦，因為我 M 到啊。喂，我話咗去打飛機嘅喎，都話我 M 到咯，你都唔想成床血㗎？好啦，拜拜。妖，打飛機唔預咗 PK 仔啊！偷底褲，有冇 bra？有冇 bra？冇底褲嘅。哇！仆街跌啲槍出嚟做乜 Q 啊？偷底褲，做咩偷底褲啊？救命！有人偷底褲啊！妖，男人攞個大 bra，冇走啊！我射你菊花，我打爆你菊花為止。偷我底褲，俾我啲底褲我啊！冇底褲着噶，哎頂！跌咗萬煙筒添，你好嘢，我而家走。喂，救命啊！有人話我大不拉肉酸啊，仲要偷底褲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偷底褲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嘻，係咪有人偷底褲？仲要話你冇大不拉？妖，你大把咁樣識食屎啊你！哎呀，邊度買啊？嗰邊買，等我投咗間公司。哦，就你條仆街偷底褲係咪？偷底褲啊！望咩望？有冇着底褲？冇着底褲。嚟行行啊！唔使標圖啊，望啊！自從嗰日之後，我試下爬翻出嚟，我啲底衫褲已經唔見晒，好慘。妖，又冇個大 bra。